一年搵19萬都頂唔順，要賣車，6位數字收入都有財務壓力。係，你冇聽錯，仲要係威靈頓市長，一個令人大開眼界嘅討論，千祈唔好錯過。喂，你喺邊啊？人在冰室。大家好，娜姐喺度。大家好，我係 Alison。嗱，即係呢一單消息咧，真係有啲有趣嘅。咁呢一個係我哋呢一個嘅威靈頓嘅市長，即係我哋嘅首都啊，威靈頓嘅市長 Tory Farnell 咧，喺呢個禮拜咧就喺呢一個 News Talk ZB 咧被訪問，咁就話佢賣咗架車，賣咗架車去幫補生活開支。咁有啲人就質疑，點解佢年薪有19萬，仲曾經中過六合彩？中過六合彩都會有咁大壓力呢？咁不過呢 Money Talks 嘅客戶服務主管 Angela Smart 就話咯，Tory Farnell 呢個情況呢，就唔係單一嘅個案，佢話最近都有唔少高收入嘅人開始向佢哋求助，即係搞唔掂財務有問題啦。咁估計呢，大概有2成嘅客戶呢，係平均呢，呢個收入呢係多嘅，咁而家庭嘅平均收入呢，有13萬左右咯，咁就即係夾埋下，即係成家人咁夾埋有13萬。根據呢一個嘅退休委員會嘅數據，收入喺10萬至到14.9萬之間嘅家庭，有55% 形容自己財務係 OK 嘅，咁而15萬以上呢，就有68% 話 OK 嘅，咁收入超過15萬嘅人當中，有1% 咧話自己情況係好差，咁而有另外4% 咧就話困難嘅。Angel Smart 講到咧，佢話自從咧新冠疫情開始，好多人咧都可以好冇壓力咁樣咧向佢哋求助，因為大家咧都面臨咗一樣嘅挑戰啦。咁當中咧有生意人啦，有單親家庭啦，政府嘅公務員啦，所有人咧都可以問佢哋咧攞到幫助。咁但係到咗2021年同埋2022年經濟嘅繁華期咧，就主要係一啲持續有困難嘅人咧向佢哋求助。咁後來咧，隨住利率嘅上升啦，揾佢哋幫助嘅人群啦，亦都開始變得唔同嘅。咁好多時候咧，都係嗰啲供緊樓嘅人。咁其實都好明顯啦嚇。如果你供緊樓嘅，咁即係渣渣地嘅，咁大家都明白啊，係咪先？咁佢亦都話啦，好多人咧之前咧都習慣咗咧可以好輕鬆咁樣供樓啦。咁又搞掂晒其他嘅開支啦，咁而家咧淨係食物啦、電費啦、市政稅啦、保險都升到去一個令到人好緊張嘅程度，因為咧所有嘅費用咧乜嘢都貴咗成20%，最少啊。咁有啲人咧甚至咧係唔想再買保險啦，因為已經頂唔浦啦。保險一啲都唔平，呢度話俾你知，係啦。冇錯，咁之前覺得幾舒服嘅家庭呢，通常呢對財務問題呢都會係即係搞掂咗 OK 啦，唔理啦。佢哋唔會話去揾啲時間去揾啲更加平嘅開支嘅方案去慳錢。咁佢哋通常呢都會係咁樣嘅態度，就係喂，夜晚過8點喺梳化度攤一陣，佢唔想再煩呢啲乜嘢。咁呢佢就直至到呢真係利率呢逼到埋身啊，捱唔到啦，工資呢又個加幅呢跟唔上紐西蘭人嘅平均需要。咁不過佢話紐西蘭呢啲人呢通常呢都唔係好識得出口去問人幫手嘅，覺得尷尬啊，因為佢要自己認呢自己想慳錢啊，例如同朋友出街食飯呢都唔敢講話唔去啊咁樣。咁呢啲高收入嘅群體呢，以前呢慣咗呢咩都可以做，咩都負擔得起，咁而家突然間講話唔得呢，真係有啲尷尬，係咪先？就連我哋嘅市長Tory Farnell 咧都話要賣車，咁佢仲俾人鬧，因為我哋有啲咁樣嘅 culture 就係話，點解你要賣車啊？你咁高薪，點解你要咁樣擲住咁樣去生活啫？唔使咁擲啦，唔使咁審慎啦。其實呢種態度咧喺紐西蘭都好普遍嘅。
但係人哋唔知佢嘅情況係點樣樣，你又點可以叫人哋唔好買車或者係加任何嘅意見呢？係咪先？呢個好普遍，好普遍呢度。呢度啲人係出完糧之後去使咗佢先咁樣嘅。咁 Angela Smart 咧，佢亦都話啦，咁有啲賺錢賺得幾好嘅人咧，唔一定係咧識得點樣樣咧將錢變成長久嘅財富。賺錢同埋守財咧，其實係兩回事嚟嘅。有啲移民新嚟到紐西蘭嘅咧，咁可能收入咧就會高啲，但佢哋咧唔明白紐西蘭嘅理財系統啊。咁其實咧，最緊要咧係打破呢啲人對講錢會覺得羞恥嘅一種心態，敢於去求助。咁咧唔係話去即係唔好話乜嘢都去買啦。但成日咧人都會鼓勵你，喂，買呢啲啊，買嗰啲啊。係生活方式咧，好容易咧會升級㗎，即係你買咗呢樣嘢，哇就覺得你好似升 level 咗啊咁樣樣。你買間屋都要有泳池咁先叫升 level 啊，係咪先？咁我買屋梗係喂買大啲好啦，係咪先？睇落去都好睇啲啊嘛，要比較咁樣樣咯，比較下先。冇錯啦，咁又要介意人哋點樣講你啊咁樣咯，係咪？咁點解你唔賣咗佢？如果一間200萬嘅屋，你可唔可以買間細翻少少，可以慳翻少少，譬如慳翻幾廿萬咁樣樣去做按揭啊？咁你實際上啊，咁你都可以即係可能要舒服啲啊，係咪先？係啊，俾息都俾少啲啊，又爭好遠，係咯。如果你借錢嘅話，咁財務咧指導網絡 FindCap 嘅數據顯示咧，喺2023年求助最多嘅收入群組啦，每個禮拜咧係揾嘅，即係超過1000蚊嘅喎。咁根據呢個統計咧嘅數據咧，生活成本咧最快嘅即係喺高消費嘅家庭裏面咧，到今年嘅6月咧已經升咗5.6%，而之前咧嘅3月再上升咗6.6%。咁喺利息支出升咗啦，係27%嘅。係啊，咁相對底下咧，喺靠福利生活嘅人咧，佢嘅生活成本只係升咗4.5%。咁 Debtfix 嘅創辦人呢個 Christine Ligon 話咧，佢都見到咧，而家開始有啲高收入嘅人士嚟求助，通常咧係因為佢哋遇到一啲突然其來嘅財務危機啊。咁 Full Balance Coaching 嘅財務教練 Shula Newman 話，好多高收入人士咧都會係借貸嘅借貨方式咁樣嘅。咁我哋經常咧都建議佢哋咧有資產啊車嘅資產嘅客戶咧，叫佢賣車咁啊，等佢哋咧，但佢哋唔肯做喎。咁啊，因為佢哋唔捨得放棄佢架車，因為車就係身份啊嘅地位啊。所以佢哋成日都會話買一架對你自尊心負擔得起嘅平車，咁樣咯。咁搵19萬一年都要賣車嘅話呢，咁其實你越搵多呢，咁就越使得多嘅。咁好彩我都冇呢啲咁嘅問題，我都係揸平車，最緊要4個轆咁又襟熬襟揸咁樣揸架日本車咁樣，又唔需要住豪宅啊，又唔需要話人哋講話喂要點樣啊，俾面啊咩你間屋大唔大啊，有冇泳池啊，即係唔需要呢啲嘢啦。咁最緊要咧係你自己收支平衡啦。好晒啊！咁食平嘢搭巴士都冇乜所謂嘅，又唔會去即係借錢投資啊咁樣啦，係咪先？其實呢個報道咧係冇講到呢一個嘅市政呢一個嘅市長咧，佢架車咧究竟係咩車？喂，可能係係咯，我都想知，我先想問，可能根本係一啲人哋買唔起嘅車未定，係咪先？可能幾百萬一架嘅，邊個知啊？係咪先？喂，如果我有份工咧政府工，19萬一年，即係港紙100萬啦，係嘛？不過我會好好利用呢個機會咯。即係如果我有咁樣嘅年薪啊，如果萬一遇到啲咩問題啊，要財務調整都比其他人容易啊，啱唔啱啊？而家大部分啲人咧損手爛腳都係因為借錢去買樓，係嘛？靠呢間屋嘅 equity 去再借2按3按，有啲就係攞呢啲2按3按嘅錢，然後再去買第2間、第3間。咁你升緊嗰陣時候咧，你就會迷失理智，哇發啦，係咪啊？但係咧個 market 一 crash 嘅時候咧，再加埋息，如果你冇止蝕嘅方案嘅話咧，可能咧會殺到你措手不及。好似阿威靈頓呢一個市長咁樣，咁都話俾人聽。咁其實佢
佢要賣車嘅話，佢其實佢理財咁差，佢點樣去 lead 我哋成個嘅市呢？我覺得威靈頓呢個市，真係揾佢做市長，我覺得我真係心驚膽跳咯。唉，真係啊！其實喺呢個大環境底下呢，咁雖然話可以慳食啊，或者慳使啊，即係唔應該使嘅就唔好使啊，咁慳呢樣慳嗰樣，但係呢，你住就一定慳唔到啦。咁銀行話加息呢，你都要俾啦。咁你可以選擇interest only 嘅，咁但係你就有排還咯。瀨嘢啦 ，interest loan only 係咪先？其實呢，浮動呢個利率呢，唔係話人人呢都還得起喎。咁而家啲青少年呢，有啲都醒醒地噶啦，咁佢選擇呢，就唔做樓奴嘅，一定要睇清楚自己嘅能力吓。但係如果已經係業主供緊樓嘅，咁又有啲咩招數可以拆解呢？浮動利率咧，喺另一個角度嚟睇咧，其實都有好處嘅。咁係根據基準利率嘅變化，例如中央銀行嘅利率啦，或者係市場嘅指數啦，而隨住時間波動。不過咧，喺利率低嘅時候咧，你就應該攞你有多餘嘅錢啦，去收息啦，或者係做一啲可以增加你嘅被動收入嘅動作啦，去準備咧當高息來臨嘅時候咧，需要額外嘅支出咁樣嘅。哇，係喎，娜姐，係喎，真係喎。喂，咁但係因為未諗過，真係喎。但係如果喺低息嘅時候已經冇乜錢儲，冇乜錢剩，咁點啊？咁就危險啦！你要好好咁樣考慮，計清楚究竟你經唔經得起呢個大風大浪？如果一個浪冚埋嚟嘅時候，你可唔可以安全度過呢？哦，咁大家有冇啲咩意見呢？係啦，咁我哋都祝大家順順利利嘅。如果你中意我哋嘅節目，中意同我哋一齊討論嘅，咁記得 CLSS 我哋，咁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，咁仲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咁下次有新片嘅時候，你就唔會錯過噶啦。咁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好啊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